成聖係一個點樣嘅定義啊？今日講得救與成聖，成聖嘅定義就係一個人好積極咁樣將自己係從罪中靠住聖靈嘅幫助分別出嚟，以致我哋係能夠越嚟越似耶穌基督。呢一個就係成聖嘅定義。我再講一次，係積極咁樣靠住聖靈，將自己從罪中分別出嚟，以致我哋能夠係越嚟越似耶穌基督。如果我哋咁做嗰陣時，我哋就會將我哋嘅地位實踐上嘅聖潔同埋呢一個地位上嘅聖潔越拉越近。當我哋越嚟越似耶穌基督，呢一個 gap 就會越嚟越細，我哋就會係越嚟越拉近呢一個地位上嘅聖潔。今日係講得救同成聖。頭先同大家都講咗成聖係點樣一回事。而家不妨講講得救。得救係點樣啊？係過去嘅事嚟嘅喎，係嘛？都同大家講過啦。神係揀選我哋，要我哋成為聖潔。以弗所書1章4節。仲有咩啊？仲有就係耶穌基督嘅義咯。因為佢嘅義使到我哋係與神和好。見到我哋嘅話，就稱我哋為義人。咁所以係已經係過去嘅事，已經係發生咗嘅事。得救都係現在嘅事喎，係嘛？頭先我講嗰啲係咩啊？屬於耶和華嘅羊，係嘛？已經發生嘅事，但唔好唔記得仲有一隻羊喎，而家進行緊嘅喎。所以呢個亦都係好似腓立比書2章12節所講，當係恐懼戰驚，作成你們得救嘅功夫。得救都有功夫嘅咩？我頭先開始嘅時候就同大家講信心同行為嘅重要性，係咪？並存嘅重要性。得救亦都係現在嘅事，得救亦都係將來嘅事。喺度呢個提摩太後書4章7節，保羅話咩啊？那美好嘅仗我已經打過了，當跑的路我已經跑盡了，所信的道我已經守住了，一路係去到最後。我哋要係繼續維持得救，唔單止係過去，唔單止係而家，亦都係將來。有好多人都好中意話俾人聽，就係話：哎呀，我係某時某月某日係得救㗎。但係得救咗之後就點啊？完全冇改變。甚至有人得救咗之後係有改變，以前好爛賭，以前係吸毒嘅，以前係好爛口嘅。冇啦，而家個 step 咁啫噃。我哋今日見到點啊？嗰隻羊唔係話繼續咁樣停咗喺嗰度嘅喎，繼續越走越遠嘅喎，嗰隻羊係嘛？所以一個真正得救嘅人，唔係話有咗少少改變咁就叫做得救，係一個過程嚟嘅。以前得救，現在得救，將來亦都得救。其實今日我哋呢一個咁嘅信息係會幫助我哋解答有好多問題。有好多人都會問：咁係咪神揀選我哋，定係我哋揀選神啊？今日講得好清楚，神喺創造以先已經係揀選我哋。以弗所書1章4節，係嘛？唔係我哋揀選神，係神先揀選我哋。個問題咯喎，咁我哋點知道神有揀選我哋啊？如果神有揀選你嘅，你就有第一隻羊啦，係嘛？啲血遮蓋你啦。但係亦都有第二隻羊嘅喎，你唔好唔記得係一個掣嚟嘅喎。你唔好話我攬住第一隻羊我就話得救喎。第二隻羊都好重要嘅喎，撒舍勒嘅羊，有冇我哋真係使到我哋嘅罪遠離我哋，以致我哋係能夠越嚟越似耶穌基督，係嘛？所以好多人都係攬住第一隻羊就話我得救啦，唔係㗎。你睇下有冇第二隻羊？咁你話遠離罪越嚟越似耶穌基督點做啊？話啱啱先講完啫喎，如何背起十字架嚟跟從耶穌基督嘅系列。如果要知道點做嘅，走翻去聽聽嗰個系列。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我得救啦，咁我又會唔會係失去我嘅救贖啊？
唔會失去你嘅救贖，會唔會失去你嘅救贖？睇下會唔會失去你嘅救贖，係爭在你嗰隻係屬於亞撒舍勒嘅羊係點樣樣？係咪繼續令到你嘅罪係遠離你？如果嗰隻羊繼續係令到你嘅罪遠離你嘅話，你都係仍然係喺度神嘅旨意當中，你都係仍然得救。就好似馬太福音10章22節話：忍耐到底嘅就必得救。如果我哋繼續行呢條路嘅，我哋就係得救嘅人。有好多人都問我：哎呀，牧師啊，我係咪真係得救啊？我話我唔知啊，你自己應該知啊，係嘛？我哋每個人都知，係咪真係有嗰隻亞撒舍勒嘅羊喺我哋嘅身上高，係使我哋遠離罪？呢個我唔能夠幫你答，你自己係能夠答得到。但係亦都有好多人同我講：我真係見到某某人信下唔信咯喎，咪失去咗佢嘅救贖。咁咪如果佢失去救贖，咁咪即係神跌眼鏡噶咯喎！哇！呢個神真係好冇用噶咯喎，揀選咗你，哎呀，原來，哎呀走眼添啊！原來佢唔得救嘅咁樣樣，神唔會㗎。咁信下唔信嗰啲係乜嘢啊？約翰一書我同大家新近都講過2章19節，他們從我們中間出去，卻不是屬我們的；若是屬我們的，就必仍舊與我們同在。他們出去顯明都不是屬我們的。講得好清楚，約翰話唔再信嗰啲唔屬我哋嘅，永遠冇屬過我哋，根本係以為自己信咗。耶穌基督都有講嘅，馬太福音7章23節，唔係個個日後話主啊主啊都能夠進入天國。耶穌基督話：我從來唔認識你。耶穌基督話唔係話你以前做得好嗰陣時我認識你。你而家唔信啦，我唔認識你。耶穌基督話：我從來唔認識你。所以我哋要好小心，我哋基督徒要有兩隻羊一齊，唔單止耶和華屬耶和華嘅羊，亦都要有屬亞撒舍勒嘅羊。願神祝福我哋，願神憐憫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都能夠係靠住佢嘅恩典，能夠係越嚟越聖潔，越嚟越似耶穌基督。讓我哋一齊低頭係禱告。感謝你，感謝你係俾我哋係有你嘅話語，感謝你俾我哋見到點樣係真正嘅得救，點樣係成聖。願我哋每個基督徒都能夠係有兩隻羊嘅並在，係同一個祭，就係有係歸於耶和華嘅羊，亦都有歸於係亞撒舍勒嘅羊，以致我哋係能夠係使到我哋自己靠住聖靈嘅恩典，靠住聖靈嘅幫助，係能夠係遠離罪，以致我哋越嚟越似耶穌基督，將一切嘅榮耀頌讚都歸俾你。我哋咁樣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而求，阿門。成聖係一個點樣嘅定義啊？今日講得救與成聖，成聖嘅定義就係一個人好積極咁樣將自己係從罪中靠住聖靈嘅幫助分別出嚟，以致我哋係能夠越嚟越似耶穌基督。呢一個就係成聖嘅定義。我再講一次，係積極咁樣靠住聖靈將自己從罪中分別出嚟，以致我哋能夠係越嚟越似耶穌基督。如果我哋咁做嗰陣時，我哋就會將我哋嘅地位實踐上嘅聖潔同埋呢一個地位上嘅聖潔越拉越近。當我哋越嚟越似耶穌基督，呢一個 gap 就會越嚟越細，我哋就會係越嚟越拉近呢一個地位上嘅聖潔。今日係講得救同成聖，頭先同大家都講咗成聖係點樣一回事。而家不妨講講得救。得救係點樣啊？係過去嘅事嚟嘅喎，係嘛？都同大家講過啦。神係揀選我哋，要我哋成為聖潔。以弗所書1章4節。仲有咩啊？仲有就係耶穌基督嘅義咯。因為佢嘅義使到我哋係與神和好。見到我哋嘅話，就稱我哋為義人。咁所以係已經係過去嘅事，已經係發生咗嘅事。係得救都係現在嘅事喎，係嘛？頭先我講嗰啲係咩啊？屬於耶和華嘅羊，
係嘛？已經發生嘅事，但唔好唔記得仲有一隻羊喎，而家進行緊嘅喎。所以呢個亦都係好似腓立比書2章12節所講，當係恐懼戰驚，作成你們得救嘅功夫。得救都有功夫嘅咩？我頭先開始嘅時候就同大家講信心同行為嘅重要性，係咪？並存嘅重要性。得救亦都係現在嘅事，得救亦都係將來嘅事。喺度呢個提摩太後書4章7節，保羅話咩啊？那美好嘅仗我已經打過了，當跑的路我已經跑盡了，所信的道我已經守住了。一路係去到最後，我哋要係繼續維持得救，唔單止係過去，唔單止係而家，亦都係將來。有好多人都好中意話俾人聽，就係話：哎呀，我係某時某月某日係得救㗎。但係得救咗之後就點啊？完全冇改變，甚至有人得救咗之後係有改變。以前好難倒，以前係吸毒嘅，以前係好爛口嘅，冇啦。而家個 step 咁啫噃。我哋今日見到點啊？嗰隻羊唔係話繼續咁樣停咗喺嗰度嘅喎，繼續越走越遠嘅喎，嗰隻羊係嘛？所以一個真正得救嘅人，唔係話有咗少少改變咁就叫做得救，係一個過程嚟嘅。以前得救，現在得救，將來亦都得救。其實今日我哋呢一個咁嘅信息係會幫助我哋解答有好多問題。有好多人都會問：咁係咪神揀選我哋，定係我哋揀選神啊？今日講得好清楚，神喺創造以先已經係揀選我哋。以弗所書1章4節，係嘛？唔係我哋揀選神，係神先揀選我哋。個問題咯喎，咁我哋點知道神有揀選我哋啊？如果神有揀選你嘅，你就有第一隻羊啦，係嘛？啲血遮蓋你啦。但係亦都有第二隻羊嘅喎，你唔好唔記得係一個掣嚟嘅喎。你唔好話我攬住第一隻羊我就話得救喎。第二隻羊都好重要嘅喎，亞撒舍勒嘅羊，有冇我哋真係使到我哋嘅罪遠離我哋，以致我哋係能夠越嚟越似耶穌基督，係嘛？所以好多人都係攬住第一隻羊就話我得救啦，唔係㗎。你睇下有冇第二隻羊？咁你話遠離罪越嚟越似耶穌基督點做啊？話啱啱先講完啫喎，如何背起十字架嚟跟從耶穌基督嘅系列。如果要知道點做嘅，走翻去聽聽嗰個系列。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我得救啦，咁我又會唔會係失去我嘅救贖啊？唔會失去你嘅救贖，會唔會失去你嘅救贖？睇下會唔會失去你嘅救贖，係爭在你嗰隻係屬於亞撒舍勒嘅羊係點樣樣？係咪繼續令到你嘅罪係遠離你？如果嗰隻羊繼續係令到你嘅罪遠離你嘅話，你都係仍然係喺度神嘅旨意當中，你都係仍然得救。就係好似馬太福音10章22節話：忍耐到底嘅就必得救。如果我哋繼續行呢條路嘅，我哋就係得救嘅人。有好多人都問我：哎呀，牧師啊，我係咪真係得救啊？我話我唔知啊，你自己應該知啊，係嘛？我哋每個人都知，係咪真係有嗰隻亞撒舍勒嘅羊喺我哋嘅身上高，係使我哋遠離罪？呢個我唔能夠幫你答，你自己係能夠答得到。但係亦都有好多人同我講：我真係見到某某人信下唔信咯喎，咪失去咗佢嘅救贖。咁咪如果佢失去救贖，咁咪即係神跌眼鏡噶咯噃。哇！呢個神真係好冇用噶咯喎，揀選咗你，原來走眼添原來佢唔得救嘅咁樣樣。神唔會㗎。咁信下唔信嗰啲係乜嘢啊？約翰一書我同大家新近都講過2章19節，他們從我們中間出去，卻不是屬我們的；若是屬我們的，就必仍舊與我們同在。他們出去顯明都不是屬我們的。講得好清楚，約翰話唔再信嗰啲唔屬我哋，永遠冇屬過我哋，根本係以為自己信咗。耶穌基督都有講嘅，馬太福音7章23節，唔係個個日後話主啊主啊都能夠進入天國。
耶穌基督話：我從來唔認識你。耶穌基督話唔係話你以前做得好嗰陣時我認識你，你而家唔信啦，我唔認識你。耶穌基督話：我從來唔認識你。所以我哋要好小心，我哋基督徒要有兩隻羊一齊，唔單止耶和華屬耶和華嘅羊，亦都要有屬亞撒舍勒嘅羊。願神祝福我哋，願神憐憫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都能夠係靠住佢嘅恩典，能夠係越嚟越聖潔，越嚟越似耶穌基督。讓我哋一齊低頭係禱告。感謝你，感謝你係俾我哋係有你嘅話語，感謝你俾我哋見到點樣係真正嘅得救，點樣係成聖。願我哋每個基督徒都能夠係有兩隻羊嘅並在，係同一個祭，就係有係歸於耶和華嘅羊，亦都有歸於係亞撒舍勒嘅羊，以致我哋係能夠係使到我哋自己靠住聖靈嘅恩典，靠住聖靈嘅幫助，係能夠係遠離罪，以致我哋越嚟越似耶穌基督，將一切嘅榮耀頌讚都歸俾你。我哋咁樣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而求，阿門。